大家好，又係我。今日呢，我就會玩一個 mob 嘅，呢個 mob 就叫龍珠啦。咁如果大家知道呢，龍珠喺呢個日本呢，係即係排名，即係動畫排名係第一嘅。咁應該入到全世界第10大動畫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個 mob 呢，就有孫悟空啦。算啦，唔好講啦，立刻開始呢個 mob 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呢就要去呢個嘅 creative 或者上快服啦。咁聽講作者就話最好就 creative 嘅。咁為咗呢個 mod 呢，咁我就已經準備咗一個龍珠 skin 啦。其實老實講咧，龍珠呢其實係我最中意嘅一個動畫嚟嘅。咁我睇咗龍珠都差唔多有5年噶啦，係啦。咁介紹一下呢個 mob 有乜嘢先。呢個 mob 呢，等陣拎晒啲嘢出嚟先。咁見到手上呢啲揸住呢，其實都係裝飾用嘅啫。呢啲裝飾用嘅啫。咁見到一個龍珠呢，其實冇乜用嘅龍珠就龍珠係冇用嘅，係啦。龍珠基本上係冇用嘅。有塊晶石喺度。咁聽講就龍珠係冇用啦，跟住仲會有啲仙豆之類嘅嘢嘅，係啦。仙豆係食唔到嘅，咁就呢一樣生牛肉呢係唔知點解會有啦。咁其實原本 Minecraft 係即係而家13.0呢係冇嘅，係啦，係冇嘅，唔知點解會有咯喺龍珠 mob 裏邊。係啦，咁呢啲就冇乜特別嘅。咁最特別都係衫褲褲啊。咁我就拎翻嗰啲 JS 出嚟先啊。生存 JS 咁我上面呢棚嘢呢都已經介紹咗啦，嗰啲 block 啊，咁呢啲咩苦力拍嗰啲呢，其實唔使多介紹噶啦。係啦，咁你有超級殺人一啦。咁我哋介紹咗最基本嘅悟空先。跟住聽講就有元氣彈同埋龜波氣功嘅。好，咁可以着衫嘅。咁見到啦，幾型仔。呢個超級殺人2，呢個超級殺人1嚟嘅。喺超級殺人1嗰個能力都 OK 幾高嘅。咁仲有龜波氣功啦，元氣彈係啦。你試下呢個龜波氣功嗰個實力有幾大先？唔係，應該講元氣彈。其實炸得太多咗。都唔係太多啊，炸到。咁試下呢個龜波氣功啦。揾個大啲嘅地方出嚟先。哇！咩料力機？哇！咁係嗰個範圍係會大好多嘅，可以用嚟即係掘礦用途咯，都係。哇！正，執晒啲嘢。啱啱見到呢度有鐵，炸爛埋個鐵佢先。原來呢度仲有。好，炸。應該 blow up 咗嘅喎。係唔理佢啦，唉。咁大概就係咁啦。呢個龜波氣功都幾勁下嘅。咁就係啦。咁你等陣我落翻地啊。你見到呢個集氣咩嚟呢？咁其實呢個集氣呢，佢呢你身上就會有呢啲咁嘅嘢呢。咁如果你係咁狂集氣呢，就會有呢咁嘅嘢嘅。跟住呢啲咁嘅嘢，你就可以用嚟合成啲嘢啦。例如呢啲元氣彈啊，可以合成好多個添。哇！記得幾多個炸？
咁就係咁啦。咁元氣彈呢，咁就冇耐久度嘅，但係件衫呢，件衫就有耐久度嘅。咁已經爛咗啦，件衫其實已經見到我件衫已經冇咗啦。其實因為爛咗啦已經。咁你見到仲有超級殺人2啦，係啦。超級殺人2嗰個能力呢就會高好多嘅，係啦。咁佢集氣嗰陣時呢，嗰個速度會快好多嘅。咁你見到已經冇位啦，係啦。咁就嘢呢，咁就仲有呢啲劍啦。咁呢啲劍呢，咁啊可以一嘢殺死人嘅，就唔詳細介紹啦。最簡單都係呢啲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比達嗰件衫都有嘅。咁啊唔講太多啦。咁聽講呢，生物方面呢，就有呢個嘅就有呢個嘅叫咩啊？係啊，思路啊，思路啊，咁佢話召喚呢就用咁樣喎，沙魯啊，沙魯咁沙魯呢，即係思路啦，思路呢，就係一個人造人嚟嘅。咁就聽講佢吸收咗17號同埋18號之後呢，就會有呢個完全形態啦。咁唔知個思路去咗邊啦？我完全唔知思路去咗邊呢。聽講就會有思路嘅，係啦。唉，咁啊呢個龍珠魔就哇噠，大致上係咁啦。可以穿牆嘅聽，穿翻牆上去先。穿牆。穿翻牆上先。咁呢個 mob 喺邊度 download 呢？咁就好簡單。咁就你見到呢個材質包呢，就係呢個叫我的世界盒子啦。咁你 download 完呢個多我的世界盒子呢，跟住就有好多插件嘅。咁你見到我呢個呢，就係 download 咗呢個龍珠 mob 啦，PC 移植嘅。跟住見面度呢，呢度召喚沙魯啦，係啦。咁啊嗱見到呢幅嘢，呢幅嘢呢就係菲利啊，係菲利嚟嘅，係啦。呢個菲利都幾勁嘅，聽講就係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個介紹都差唔多啦，好啦，拜拜。